欢迎收睇马家猫特别新闻报道，我系你嘅主播马家猫。呢几日相信大家最茶余饭后嘅话题，莫过于美斯嚟香港踢波呢一件事啦。当全城都期待呢一个嘅盛事出现嘅时候，竟然全世界都估唔到美斯系冇落场踢波啊！好多市民都觉得呢一件事简直系香港市民所遭遇嘅最大民间骗案，更加有人将呢一件事同 JPS 相比啊！呢一集马家猫就会同大家去到香港大球场嘅现场，睇下全香港嘅市民点样由全城高涨变成一个全民沮丧嘅状况。嗱嗱嗱，你睇唔睇到呢一啲嘅画面啊？你睇下入边嘅人，全部都笑口常开咁样噶，似乎咧佢哋真系信美斯一阵间会出场。入场嘅时候咧，大家都会俾人查袋嘅，以防大家带啲水入去啊嘛。马家猫摄制队咧都俾人扣留咗一支水，唔知系咪呢一个原因啊？市民叫回水嘅时候都叫得特别落力。暂时缺水呢一个嘅情况咧，都影响唔到广大嘅市民嘅。大部分人入场嘅时候都系情绪高涨。喺呢一个嘅时候咧，现场嘅球迷仍然未接获美斯系唔会出场呢一个嘅消息嘅。开波之前咧，其实喺现场嘅情况就好似一个嘉年华会咁样嘅啫，有人喺度打鼓咯，亦都有唔同嘅音乐。但系要讲到惨上加惨嘅咧，相信应该系呢一班喺纪念品店前面排队买波衫嘅呢一班嘅市民啊。买波飞啲钱已经蚀晒噶啦，而家仲嘥埋钱买埋呢一件嘅波衫添。哎呀，着住呢一件衫喺街行嘅话咧，简直系一个水淤嘅印记啊！你有冇留意一样嘢咧？平时有呢一啲咁样嘅 event 咧，入咗场嘅嗰啲人一定喺 IG 同埋 Facebook 嗰度打卡噶嘛。今次咧，你有冇留意好少 friend 咁样做啊？大约去到三点钟左右啦，姜涛同埋 Anson Low 都嚟到现场喺呢一度表演振兴。除咗美斯唔出场，全城中大福之外咧，仲有人话喺大球场入边食嘢天价噶，500蚊都食唔到一餐嘅 KFC。所以马家猫咧入到场嘅时候都顺道了解一下，唔好行去 KFC 住啊！呢一度咧就有呢一啲咁样嘅 pizza， 50蚊、60蚊左右一块。就住现场所见啦，其实呢一个价位嘅 pizza 都好多人食。隔篱呢一间咧，其实就系全场最平嘅一间啦。30蚊啫，就可以食到一个芝士汉堡，所以咧成日都大排长龙。跟住咧就去 KFC 啦，一个一人餐啦，望落去都要150蚊，四件鸡再加薯条咧，就已经成为300蚊啦。最贵嗰个餐真系卖紧580蚊啊！开心嘅话啦，就食多两个包啦；冇钱嘅话，就挨住肚饿先。要食嘢嘅就买嘢食，要睇表演嘅就睇表演。嚟到呢一个嘅时候啦，差唔多就开波啦。全场嘅气氛咧，喺呢一刻差唔多一步一步就迈向高峰啦。球员就出晒场啦，但系正选名单上边咧就冇美斯粉呢一样嘢咧，相信大家都估到嘅。大家都估边有咁笋踢足全场噶？大家都预期美斯下半场就会入场，而家全场期待嘅就系等开波嘅呢一刹那。除咗开波嘅呢一刹那，全场气氛高涨之外咧，全场最兴奋、最兴奋嘅莫过于香港队入波嘅呢一刹那。香港队嘅呢一个入波就将全场推上最高潮啦，但系万众瞩目嘅美斯到而家都仲未出场，估唔到呢一个最高潮之后就系一个嘅转捩点。呢一阵嘅欢呼声，相信就系全场最后一阵嘅欢呼声，跟住再听到嘅就系对美斯嘅呼唤、嘘声同埋回水声。叫得大声，印证咗系冇用嘅。每次叫完之后，换嚟嘅只系大荧幕上边见到美斯个样。情况嚟到呢一度啦，现场气氛可以话用急转直下嚟形容。
有唔少嘅球迷啦，已经选择提早离场噶啦。而唔少心情已经跌到落谷底嘅球迷，就喺现场持续不断咁样发出嘘声，同埋大叫回水。睇紧呢一条片嘅你，相信你都未经历过一样嘢，有几万人同一时间喺度大叫回水啦。跟住落嚟仲激烈啦，喺吹鸡完场嘅嗰一刹那，又持续咗几分钟嘅嘘声同埋惨叫声啊！听到细路仔嘅惨叫，相信大家都感受到现场嘅惨烈气氛。哎呀，原来全场都明一样嘢嘅，知道个主办机构咧系外国人嚟嘅，听唔明回水，所以就一齐喺度叫 refund 啦。点知咧，佢就睬你都傻，仲喺度放烟花，唔知攞景定振兴啦。放完烟花之后咧，大球场嘅上空竟然出现一片愁云惨雾啊！呢一个嘅时候咧，球场入边就有人冲咗入去。呢一个嘥咗几百蚊买咗件粉红色波衫嘅咧，就系全场第一个突破防线冲咗入球场嘅嗰个球迷啦。佢都算叻噶啦，俾佢跑咗半场，最后啊，连宋希濂都要叫大家乖乖地坐翻喺个位度啊！大家都咁鬼嬲，点会理你啊？呢一边又有人冲咗入去，听佢讲咩？求下你啊，求下你啊，碧咸，我真系储咗好耐好耐钱，饭都冇食，先至储到钱入嚟睇美斯噶。而家我全部钱冇晒啦，唔该你啊，唔该你啊，麻烦你可唔可以俾翻啲钱塞翻落我件衫入边啊？少年，你真系太年轻啦！呢个赌咧有几万人，我俾得你嘅话，我咪要俾晒呢度嘅全部嘅人。不如咁啦，我同你影张相。个无数好唔好啊？冇办法啦，水又冇得回啦，咁咪影张相啦。哦，冇捉住，冇捉住，你想捉我去边啊？喂，我走啊！就系咁，佢就俾人捉咗去嗰条更衣室嘅通道嗰度啦。唔通佢入到去之后真系游得回水？哦，冇咯，一切都冇咯，要嘘又嘘完，要叫回水又叫完啦。可以做嘅咪就系同大家一齐头耷耷、眼湿湿咁样翻屋企咯。喂，估唔到完场嘅时候真係有水回，麻金猫都攞返支水返屋企先。呢一条片真係愤怒嘅要畀个 like 啊，我哋下条片要再见㗎，拜拜。